啱翻到嚟落機就嚟咗鋪頭食嘢，點解七彩同雲生入邊有啲咁嘅嘢㗎啦，好多咁嘅料，跟住咧佢又整咗係有咁嘅嘢，有咩嘢啊仔？有呢個有咩啊？甜醬啊、油啊嗰啲咁嘅嘢，你可以撈得㗎啦。老闆講有豆下去，放下去，嚟放，嚟擺。誒，呢個白板你好似唔食得嘅喎。唔怕低咗先啦，我識攞起嚟啊，應該唔會嘅，佢唔會有咩花生冇劑，花生有冇？花生冇擺，邊有花生老闆？我說花生好像已經發了吧？嚟，飽。啊老婆睇下樣先啊，撈。阿仔你。我哋3個人都要咁撈。3個都要撈下嚟講啊！今次唔記得咗啊，低咗個花生啊！我自己，我自己要燉嚟，唔知食到冇咧？哎呀，新年快樂！真係坐咗8個鐘頭嘅機啊，翻嚟啊撈一撈先啊！點啊？呢個同你老公做嘅有咩分別啊？老公話 fresh 啲，因為新鮮嘅，呢啲係乾嘅。阿仔係點啊？同我屋企我做嘅，汁好味。你今日口述啲，因為你係新鮮，不過我嗰陣乾地，乾地之後乾地又好食。哦，係咩啊？福建炒乾炒老鼠粉，呢一個就係啦，我就係叫嗱，依家要一即係個酸辣椒同埋三巴辣椒，呢個上湯。片我哋馬拉叫拿啦，人哋叫片，係咪好正啊？即係我哋係個湯好飲，夠鮮甜味啊！好有鮮甜味，鮮甜得嚟咧，有少少嗰啲薑葱香味，酒味可以再濃多少少就仲正啦。呢個蜆新鮮啊！新鮮，但係細咗少少，但係細咗。仲叫水？而家你唔係食緊鑽石糖喎，蜆嚟喎。咁啊係嘅，好啊！鑽石蚌殼嗰啲就大粒喎，呢個係蜆。OK 好。不過你食嗰隻係 scallop 啊，你可唔可以而家尋日食嘅係 scallop？尋日 scallop 唔同品種。呢個就係早餐我哋食嘅叫做豬腸粉，係我隻咖喱早餐咖喱麵啊！爸爸呢個咧係阿仔嘅，呢個係我嘅 childhood memory 嚟嘅。childhood memory，我仔一落機又要食呢樣嘢。我老婆就係呢個豬腸粉。你睇我呢個羊豆腐。頭先買咗個叫咩啊？馬腳。馬腳。你睇我羊豆腐羊都幾靚喎吧？呢啲係馬腳。跟住呢個 coffee，呢個 coffee ice coffee。我個地 ice 好香啊！即 ice coffee。你睇我呢個羊豆腐羊得幾靚？呢個叫做鴛鴦 coffee mixed with tea，嗱 with a cup。點啊？好食冇啊？好食啊！我呢個羊豆腐香香嘅，佢呢種豆腐咧唔係嗰個滑滑，係嗰種豆腐卜好好食，同埋入邊啲 chives 啊香香啊！我冇叫就阿仔講到好食。嗱，你又食到我咖喱啦？入邊有你咖喱點啊？係咪好食？喺個水，你喺個水稀稀嘅，喺個水就係我哋要食嗰啲乜水稀稀，係啦。好耐冇食，覺得好食。跟住當然有我最中意嘅豬皮啦。係豬皮，豬皮咖喱。你睇過咁啊整，佢而家當場整嘅係老媽子火鍋、牛媽子。嗱，呢個係有 melon 陳中。食打邊爐啊？係咪打邊爐？做咩咁大隻冬瓜嘅？個冬瓜，跟住你睇呢個有一個又係一個冬瓜。解釋下呢個係點食㗎？咁喺個冬瓜入邊擺住咁啊，擺出擺入呢隻嘢，擺出擺入。呢個係你嗰盤嘢都幾多？哦，咁得意嘅！我哋冇呢咁新嘅嘢，我哋香港喺嗰度住咁耐，要翻嚟睇下啲新款玩意，睇下冬瓜打邊爐。哇，咁特別嘅，喺個冬瓜咁樣中間擺住去，跟住全部都係喺度焗啊，咁啊擺住落。邊都可以擠㗎，出邊一樣嘅。啲嘢咧就冚咗去，跟住咧焗一焗去，
度，仲有個叫做攞醬料 counter 嘅，豉油唔好講啦，呢個 basic 嘅嘢有芫茜啊，你睇，跟住有唔知咩辣椒啊、葱啊、咩豉油、乜醬物料都有啦。你呢個係咩嘢嚟嘅？唔知咩嘢，唔知咩都試下啦，辣椒咁樣啊，溝下，馬來西亞人最緊要就係最重要就係食辣椒我啊！嘅係可能一笪辣椒，呢個係泰式醬，跟住加咗好多芫茜。係我攞咁多一碟一碗，我驚。係咩嚟㗎？啲咁樣擺住有肉嗰啲啊！呢個魚面，哇，好多魚有魚嗰隻紅湯，有魚蛋，啊豬皮係咪啊？係咪豬皮啊？魚票，係，喺度再滾下先，特別。哇！卜跳啊喂！應該中間熟㗎啦嚇，點啊？出邊入邊都熟㗎啦。你喺中間度熟，你可以攞啲出嚟睇下樣先，影下先。係，捉實你哋食呢啲我唔食得嘅。係食，正。交俾你。好，嗱食到差唔多咧，跟住咧就用嗰個開片咁樣刮個皮出嚟食下。佢係嗰個冬瓜夠甜啦，依家。冬瓜打邊爐又嚟食嘅印度餐，我嗰個就爹下啦，飲嗲又薑嘅。我呢個叫做落啲咩啊？落啲蘭達牛油嘅。阿仔啊係咩啊？攞啲 tissue，攞啲 tissue，夠係咯，冇砌到高去嘅。我哋可以加砌高㗎嘛？睇高嚟睇，睇高係啲咩樣嘅？ OK，哦，因為佢爛所以。哦，啊，係咩啊？naan 咖喱 naan，咖喱 cheese naan。係。呢個喺個爐咪燒。Roti，食得耶！今日早晨又嚟咗個地方叫 Sleep Darling。呢個咧係新式嘅早餐。呢間咧因為呢間有冷氣啊。普通嘅茶室就好熱啊！有佢嘅飲品你就 order 咗買個杯，跟住攞個杯嚟裝，都幾多嘢飲嘅喎。連 Chinese tea 都有埋啊！你睇一包包咁樣，呢個豉油辣椒咯。醬區辣椒，唔知辣椒油，同埋最緊要買真係就辣椒。後尾你豬肉粉係啊，哇！你個豬肉粉喎靚，好香，真係好香味。我呢個咧就係叫做銀針粉，即係呢度嘅人叫做老鼠粉。我咧就係黃面。哇！呢個你睇下先，呢就我隻魚蛋啊！哇，大粒嘢係。阿仔，你嘅係咩嚟㗎？黃面啊！我最中意食黃面。你一個撈麵嚟嘅一個，入邊好多。不過喺入邊有咩料啊？阿仔，你呢度 OK，我哋睇睇下，呢度有白菜，呢個係咩嚟㗎？豬肉。豬肉片啦。豬肉片，呢個係豬肉汁啲豬肉。食下有咩味道？啲渣嚟，哇！好熱啊！係啊係啊，有咩味啊？仔食一隻飲下先。點啊？開始好似帶啲哇！我好中意啊！佢有好香嘅麻油味，佢唔單止好香嘅麻油味啦，同埋佢個豬雜嘅味我都可以飲得到，好內臟味啊，好多內臟啊！內臟好，同埋點啊？好好。到你阿媽講啦，我唔信你阿仔。好味啊！好甜嘅豬肉味。咁啊同埋你睇佢度幾多豬肉呢啲咁嘅渣嘢，清香，跟住你睇到佢有啲咁嘅粉咧，就即係佢真係有擠好多啲咁啊，得閒影埋俾你阿媽睇下，叫你阿媽得閒再煮啊！啱。係啊，就好耐冇食過咁正嘅豬肉粉，真係純。老婆你又點啊？你一碗你應該係湯味，真係好食啊！咁似我媽買咁。好似以前你阿媽買啊，咁樣得閒好似。要帶你阿媽嚟係食啊，咪當年有個你阿媽咁好食啊！但係呢個咧都係佢嗰啲豬肉粉，你睇下啲粉嗰啲湯嗰啲，哇真係正！我同我老婆交換啊，我食呢個粉真係好食，但係食呢樣嘢咧最重要係呢樣嘢啦。呢個叫咩啊？辣椒擺上呢度係咁嚟食，辣辣地啊！
圖、點心喺飲茶。